開始咧進入今日嘅節目。咁啊，我哋依然有10.02新聞啦。咁10.02新聞咧，首先第一個 case 咧，我都覺得幾得意嘅。我想同大家去討論下一樣嘢。咁呢個咧就喺我喺 Flex 嗰度咧，我喺 Flex 嗰度見到嘅。係啊，大家如果咧想多啲知道我嘅資料咧，就去 Flex 嗰度追蹤我呢個10點解密嘅呢個 channel 啦。咁啊，我有好多最 update 嘅資料，我都喺嗰度 share 嘅。咁啊，咁我喺 Flex 嗰度咧就見到有一個 post，咁我唔知嗰度係咪香港定係咩嚟嘅，即係嗰啲係香港人嘅 group 定係乜嘢？就係有一個人咧，佢就喺個窗口度就影住個天，跟住個天咧就有一嚿好細嘅雲，跟住咧佢就聲稱我咧可以用手咧用念力咁樣可以撥走呢一嚿雲。咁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呢個片啊？咁咧我就喺度睇，喺度撥，咁咧佢就真係好短時間咧，嗰嚿雲係消失咗嘅。咁啊，當然呢一個就唔係我第一次見到有人講過呢一樣嘢啦，因為喺90年代或者2000年嗰啲時間咧，好 spiritual、好繁榮嗰個年代咧，都有講呢個用念力咧去變走一嚿雲啊，或者生一嚿雲出嚟啊。呢一個即係成日都講緊用一個腦嘅概念，即係點樣運用腦嘅能量去改變一啲 physical 嘅嘢，類似咁樣。咁啊，睇到啊，當然啊，呢一個雲啊，不如我哋睇咗先啦。好，你由頭開始睇。好啦，佢就聲稱咧，佢指住呢一嚿雲，佢就喺度撥。佢聲稱咧就可以咁樣咧，將呢一嚿雲撥走。我想問咧，你有冇人做過？有冇人做過同樣嘅嘢？咁一路撥嗱，你見到嚿雲咧開始越嚟越少，越嚟越細，咁咧直至到咧佢係啦，真係消失咗。好啦，我唔知你睇到呢一個片咧，大家有咩反應？嗱，我 keep 住呢一條片咧，keep 住喺度 loop 啊。咁跟住咧，我就當然會睇留言啦，會睇下嗰啲人啊，究竟嗰啲人見到呢啲嘢有咩反應？因為咧，我心裏邊有一個意見嘅，咁樣啦。咁我睇到一個人，佢係應該係第一個留言嚟嘅。佢第一句就話：我喺度留言，就睇下你點樣俾人少呢一啲咁蠢嘅一啲做法咁樣啦。咁之後咧，但係咧，我一路碌落去其他嘅留言嗰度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到有一啲人係拍咗同樣嘅片出嚟。喂，我都試到喎。跟住咧，第二個又有出嚟開始，喂，我都得喎。跟住第三個我都得喎。開始咧喺個留言嗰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討論，就係究竟得定係唔得啦。咁過咗幾個鐘之後咧，我就再去睇翻呢個 post。咁呢個 post 咧，第一個留言嗰人即係話準備要少你嗰個人啊，咁樣啦。咁佢就講我本來咧係想呢個留言咧係準備嚟鬧你嘅，但係咧我而家開始信啦咁樣。好啦，所以我就想問下大家點睇咧？大家對呢件事係點睇咧？即係咁樣撥可以撥走一嚿雲，你哋覺得係點咧？我等你哋一齊講先。如果你哋覺得有嘅，或者有同冇都好啦，你喺個留言嗰度，你喺而家即時嗰個通訊嗰度咧，你話俾我聽，你覺得有定冇，得定唔得？眼都花好煩。好，咁我翻嚟先咯。好啊，你覺得有定冇咧？可唔可以咁樣撥走一嚿雲咧？定係你哋有你哋解釋嘅方法咧？咁我係有我嘅睇法嘅。好，你哋都冇乜表態啊，唔緊要。咁咧，我個人咧，我就係覺得冇呢一樣嘢嘅。點解咧？因為我以前咧影相咧，如果我影 landscape， 關於 landscape 嘅嘢咧，我大概都係會
我係喜歡影 time lapse 嘅，特別係影銀河啦、影星空啦、影嗰個星流跡啦嗰啲咁樣。咁如果日頭咧，我哋影 time lapse 咧，唔係我哋通常影 time lapse 咧，我哋都要揾一啲有 dynamic 嘅 elements 去放落嗰個主體度，因為你幻想下，如果我影呢一條片影一個環境係 static 停喺度影1個鐘嘅，咁如果嗰1個鐘所有嘅入邊嘅 object 係唔喐嘅，咁你覺得嗰個 time lapse 係好似一張靜止嘅相片咁樣，一啲都唔好睇嘅。咁所以如果你影夜晚咧，你就會揾一啲馬路，就影到啲車喺度好快咁行，或者係一條光線咁閃下閃下閃下咁行。如果你影日頭咧，你就會揾一啲雲，不停啲雲喺度行啊，或者喺度出現消失啊，出現消失啊，類似嗰啲咁樣。咁我就發現咧，有好多雲嘅嘢咧，其實咧我哋個大氣上面咧係有充滿咗水氣嘅，佢因應唔同嘅溫度或者一啲光線咧，即係好多條件反射之下咧，佢就會氣化，就會變成水蒸氣，就會變咗一個雲嘅狀態。咁喺呢一啲好薄嘅雲嗰度咧，通常佢都係一啲好快出現，亦都好快消失嘅狀態嚟嘅。佢亦都可以隨時係喺一個完全冇雲嘅環境之下，就一嚿咁樣嘅雲出嚟，亦都可以呢一嚿雲突然間好快10秒之內就消失都可以嘅。咁所以我個人咧就覺得呢個某程度係一個係一個天然嘅現象嚟，係一個好常見嘅情況。咁所以我就喺今朝咧就即刻揾一嚿咁樣嘅雲，就拍咗一個 time lapse， 我就俾大家睇一睇。好啦，我呢個好快嘅啫，你見唔見到？呢個 time lapse 嚟嘅，大概呢個 time lapse 我拍咗1分鐘左右啦。咁我唔使咁樣捽佢嘅，即係唔使眼都花好煩嘅，即係嘛？我係唔使做呢一個捽呢個動作咧，佢好快就消失咗。咁所以咧，我個人咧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與念力無關的東西。係啦，與念力無關的東西。反而如果你話念力真係 work 嗰啲咧，我反而信嗰啲心有靈犀、心靈感應嗰啲就反而容易啲去解釋嘅。即係我唔知你有冇同你嘅伴侶或者一啲好親好熟嘅人有一種心靈感應，就係你突然間諗起佢，諗起一啲嘢，或者你突然間你 send 個 message 俾佢，或者你突然間打電話俾佢。而同時間咧，佢亦都突然間諗起你，亦都諗起同樣嘅嘢，亦都想send message 或者同一時間打俾你呢一樣嘢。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啦。我同我太太咧就好經常發生嘅，即係所以呢一啲念力咧，我又覺得呢啲唔係自然現象嚟。咁啦，好，跟住我哋睇第2個 case 啊。好，見唔見到？呢度有一個。呢個好似喺美國嚟嘅，呢一條片喺美國，我唔記得咗個地方喺邊，喺美國嚟嘅。咁佢就影到咧，佢原本係影住個海灘嘅啫，跟住佢突然間咧見到有一條嘢好快咁飛過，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喺電腦度再 edit 咗。你會見到咧，呢個真係發光嘅嘢，由遠飛到嚟近，由左飛到至右，離開咗個畫面。咁呢個絕對應該唔係嗰啲突然間好近個鏡頭嘅一啲，即係嗰啲飛蟲，嗰啲飛蟲飛過，跟住食到啲光，嗰啲反光，應該我覺得就唔係啦。呢個睇得出咧，應該係好遠嘅一個發光嘅物體，而佢好快咁飛過。我亦都相信佢係一粒嚟嘅，因為你會見到咧呢一個人個手機咧，佢拍緊嗱，你見到呢架車咧。佢係有 motion blur 嘅，即係佢拉長咗嘅。佢 even 就算佢個反光其實係1點咧，佢拉長咗。咁所以你會見到呢一個 UFO 咧，佢行過嘅時候係佢行得好快，所以就變咗好似一條橫線咁。其實我相信佢係一個點嚟嘅啫。咁呢一個就係一個美國拍到嘅 UFO。好，跟住我睇下一個。好啦，呢一個。就喺 Phoenix、Arizona 州嘅 Phoenix， 咁咧就拍到你見到右上角，見唔見到啊？有一個紅色嘅 UFO， 佢生咗一粒嘢出嚟，而呢粒嘢咧係
降落嚟地面。呢個真係我都唔知係咩，即係我都覺得幾勁。嗱，睇多次。首先咧，呢一粒紅色嘅嘢咧，佢側邊咧有一粒細嘅點咧，喺佢側邊度飛嚟飛去先嘅。跟住之後咧，佢就好似生咗呢一粒嘢，呢一粒嘢咧就好似慢慢降落。佢唔似墜落嘅喎，即係墜落佢係好似跌爛嗰種落嚟啦。佢唔係嘅喎，佢係好似係一個有控制嘅，即係佢係有控制速度地去降落地面嘅，係嘛？睇唔睇到？佢絕對唔似咧跌落嚟。如果跌落嚟咧係由慢至快咁樣跌落嚟嘅，咁但係佢係一個均速嚟嘅。咁我覺得呢個都幾有趣。好，跟住我哋睇下一個。好啦，呢一個咧就係有一位觀眾前排 send 俾我嘅，咁但係我一路原來 miss 咗佢個 message，咁我應承佢咧，我會播翻出嚟。咁呢個咧就係拍到一個火箭人啊 ，Rocket Man。咁究竟呢一個係一個乜嘢嘅形狀嘅 UFO 嚟嘅咧？其實即係佢係好似有一個人孭住一個火箭嘅系統喺度飛緊啦。咁但係呢個形狀，呢個 size 一定唔係人嚟嘅啦。咁我都幾勁啊！幾勁抽啊呢個！跟住呢個好似前排好似阿飛哥有講過係嘛？即係佢同阿探長拍到呢一個嘢。咁原來世界各地都係出現嘅。咁唔知你有冇見過？嗱，呢個好似好近咁啊，好大隻嘅喎。咁究竟係咩嚟嘅咧？我都唔知。好啦，跟住我哋再睇下一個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觀眾獨家 send 俾我嘅。咁我哋睇睇。咁呢一個咧好有趣啊！你見唔見到啊？突然間出現咗一個嘢，突然間呢度又閃一個嘢出嚟。呢個觀眾阿 Connie 咧，佢係住喺 New Jersey 嘅，即係新澤西。咁係當時咧，我做新澤西嗰個 drones 嗰一集咧，佢私底下咧係有同我聯絡，就係我問佢 New Jersey 真實嗰個情況係點啊？咁係咪真係有咁多 drones 出現啊？咁樣咁當時佢就話，其實 New Jersey 嗰啲人都唔係好理呢件事嘅，係 New Jersey 以外嘅人就好好奇，但係我哋 New Jersey 嘅人就冇乜嘢，亦都唔係好見到好多啲 drones 會出現。咁跟住咧，佢就私人醒咗呢一條片俾我。呢一條片咧就係咩咧？就係佢一個工作嘅環境嚟嘅。咁呢一個環境咧就係呢一個 CCTV 咧。佢正常咧係唔會做任何錄影嘅動作嘅，除非有一啲嘢 trigger 到佢，佢先會開着，跟住會進行錄影嘅。咁你就可以睇下啦。呢一個片嘅中間上方，突然間就閃咗兩粒嘢出嚟。咁我覺得係一個好 solid 嘅嘢嚟嘅，睇住見唔見得啊？一路咁樣走出嚟。係一個實體嚟嘅，你見到咧，佢係遮到後邊 background 嘅嘢，而佢 pop 出嚟嗰個狀態咧，我就諗緊係咪第五維度嘅朋友，佢突然間喺呢個空間以一個 ops 嘅形式出現嚟監察下呢，或者佢哋要嚟呢一度進行一啲任務，或者佢哋要做佢哋嘅嘢，跟住佢哋揀咗呢一個地方出現，咁啱就有個 CCTV cap 咗佢哋。咁我覺得呢個片都幾堅啊！呢啲 ops 嘅片令我諗起，我希望有機會，我嘅能力亦都可以邀請到即係香港研究呢個 ops 嘅專家 Stan 咧，可以做一個訪問，講下呢啲 ops 嘅嘢，好嘛？好啦，10:02新聞就講到呢度啦，覺得有冇趣咧？好，跟住咧。